好，而家去大阪嗰度係8至12度啦，7至12度。帶咗個頸枕，表面上嘅頸枕入邊有一件短袖衫，一件類似 Super Warm 嘅保暖衣，一條底褲，同埋一條長褲嘅。咁係一個頸枕，哆啦 A 夢頸枕。跟住咧有個相機袋啦，咁有個漫遊卡，同埋一啲洗頭水、牙膏、電線啊，有啲喉糖藥物咁樣嘅，藥膏都有嘅。跟住呢個就係勁多紙巾，我帶咗2個洗頭水盒，帶咗1個洗頭水，帶咗個腳架，帶咗2個充電器，係啦，同埋勁多紙巾就擺咗喺度，咁就可以去到一個冬天嘅 trip 噶啦。咁呢度應該都唔夠3、4公斤嘅，仲有個大相機嘅，呢度係咯，就係咁。